承接翻上一段影片，講到過分正面，好多時當我哋唔開心、抑鬱、焦慮嘅時候，內心都有一把聲同自己講：捱一捱啦，就過去㗎啦。或者同自己講唔開心冇用㗎，我哋點樣處理呢件事？好多時一啲簡單嘅困擾可能做到嘅，但一啲深層次嘅情緒問題，咁樣反而會抑壓咗我哋嘅情緒。我哋可以參照以下嘅步驟。我哋首先感覺下自己嘅情緒，究竟係嬲啊，係驚啊，係焦慮啊，係沮喪啊，係嬲定係點樣？我哋揾到自己情緒，同自己情緒接觸先。然之後我哋諗下情緒背後嘅諗法，可能喺工作上今日做錯咗少少嘢，嗰個情緒就係好自責嘅，覺得自己做得唔好。呢啲咁簡單嘅嘢，平日都做得好㗎啦，點解仲會犯錯？呢種好自責嘅情緒。最尾一步，我哋去安慰自己，人都會犯錯，我哋都係人嘅，我哋係會犯錯嘅，我哋俾一個包容，俾一個體諒自己。